今日係3月6號，2025年星期四早上7點34分。呢度係寶華閣嘅後門後樓後門。你睇佢，你睇佢呢個益達管理公司，睇下佢整到呢度樓咧，好似個雜架攤咁。我哋以前嗰道門咧唔係咁爛嘅，係新嘅靚嘅，就整埋牆又裂晒，啲牆又裂晒，佢一路係咁樣整，唔知佢整乜嘢。呢度咧整嗰個爛嘅雜架攤，老鼠竇喺度，異常恐怖。佢呢度整咗幾百萬㗎啦，全部係一個雜架攤嘅老鼠曱甴竇。喺我哋一間新型嘅大廈裏邊咧，整個老鼠曱甴竇，將我哋嗰啲水電煤制咧，全部改晒制。整嗰個雜架攤咧，完全睇唔到佢，點解要咁樣做？完全冇意思嘅。我哋啲新型樓宇咧，係經過畫則師、建築師同埋土地註冊處、屋宇署設計批准先至起嘅。呢啲樓係新型樓嚟㗎。佢竟然咧整一個咧，仲衰過北河街嗰啲雜架攤，因為呢個管理公司叫做益達，同埋呢個業主立案法團呢個主席咧，我哋都冇人選佢㗎，佢自己走出嚟做，叫做周盧永寶啊。呢整個咁嘅雜架攤，佢唔知愛嚟做乜嘢啊？養老鼠、養曱甴啊，異常恐怖啊！佢撳咗我個電掣啊！